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大陣仗啦，因為咧我要同大家煮一餐團年飯。哇！唔知你會唔會煮團年飯俾你屋企人食嘅呢？嗱，其實咧我相信咧，每一個屋企嘅團年飯咧都有自己嘅 style 噶。咁啊，但係咧我發現咧煮團年飯咧最恐怖嘅一樣嘢，或者係最難達到一樣嘢係乜嘢呢？就係嗰個組織能力啦。嗱，我覺得咧餸菜方面咧，其實大家都識煮噶啦。咁啊，但係有好多人都同我講咧，就係我點可以一家人食飯嗰陣時咧，全部餸一齊出晒嚟都好熱咧？咁樣其實冇乜可能嘅。你只會咧可能爭1或者2碟餸咧係要遲少少出嚟嘅啫。一齊出嚟嗰啲咧，你要個好大嘅廚房先得嘅。嗱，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煮一餐團年飯究竟要點樣組織咧，先至令到你煮得順暢、食得開心㗎。預備好未啊？真係嚟㗎咯喎 ！Let's go！ 好啦，咁啊講個湯先啦。個湯咧就一個猴頭菇螺頭煲雞，跟住咧就有隻芝麻雞啊，然後咧就有呢一個豉油皇大虎蝦。跟住咧，仲有呢一個咧鮑魚生菜啊，一定要有呢一個。然後咧，仲有一個就係 XO 醬炒龍蝦尾西蘭花苗。最後咧，清蒸一條沙巴龍躉嘅，哇，開唔開心先？咁但係我哋點樣去組織呢一餐飯等你煮得舒暢啲呢？我哋首先咧就要諗下咧，究竟邊一樣餸咧係要最耐嘅？我相信你都諗到噶啦，個湯啦。同埋就係呢一個雞嘅，因為呢個湯咧就要煲起碼2個鐘頭，而雞咧本身係要熱完之後再要去煮嘅喎，咁所以咧呢2樣嘢咧就係最耐，所以你一定要處理咗先嘅。OK， 我哋做咗呢2樣嘢先喎，好嘛？好啦，湯嘅材料包括有豬骨，有1個雞殼，同埋咧少少呢一個 extra 嘅雞腳㗎。咁啊，然後咧我就會喜歡落少少淮山啦，跟住當然有我哋嘅猴頭菇啦，然後會有呢一啲蜜棗同埋咧響螺頭嘅 ，OK， 呢幾樣材料喺晒度噶啦已經。好啦，咁啊要同大家講解下嘞噃。首先咧，呢一個豬骨咧就已經係出咗水噶啦。咁跟住咧呢一個猴頭菇咧，亦都係浸咗嘅。咁啊至於呢一個蜜棗同埋呢一個淮山咧，我哋已經係沖洗咗噶啦。咁啊雞殼亦都係洗咗，雞腳都剪埋呢個腳趾甲啦。咁啊螺頭咧都浸咗半日噶啦。OK， 咁啊呢一個咧你就晨早要做噶嘞噃。好。跟住仲有啲咁多嘢咧，你要預備嘅就係呢2樣嘢啦。咁猴頭菇咧，其實佢係會發大嘅。仲有嗱，煮呢一個團年飯咧，其實有好緊要嘅嘢要出現嘅，就係咧，你一定要預備一個細嘅垃圾桶仔喺你附近，因為咧你有好多垃圾咧係細細啲嘅垃圾咧抌嚟抌去嘅，有一個咁嘅兜仔裝住啲垃圾，一滿咧先至倒落去，你嘅做嘢嘅時間咧係會縮短好多嘅嚇。嗱，我哋要處理下呢啲猴頭菇嘅，因為咧猴頭菇咧嗰個頂咧係有少少硬嘅，所以呢啲咧我哋唔要嘅。OK。好啦，咁啊猴頭菇咧，其實咧幾大嚿嘅，我喜歡咧用手撕開佢嘅 ，OK 嗱，大概乒乓波大咁就 OK 噶啦，唔好切啊！一切咧嗰啲毛毛咧就俾佢切斷咗咧，好似好唔靚咁啊！我覺得，當然你一定要浸咗先搣開佢啦，乾咧係搣唔開噶嚇。哦，搞掂，搣開咗咯喎，跟住咧個螺頭咧，我就唔中意咁大件嘅，我哋切細啲啦。切到咁樣咧都 OK 嘅啦，因為咧我又中意食嗰啲湯渣嘅喎，咁啊切細嚿啲咧，除咗出味又易啲之外咧，亦都可以容易啲擺落口咬啊。OK， 好啦，整開咗咯喎，咁基本上咧你就可以煮嗰個湯先噶啦。好啦，咁啊湯咧我就預備咗個大煲嘅，入邊咧都裝咗水嘅咯噃，咁咧我就裝大概4啲水到啦。好啦，咁啊而家咧你就咧可以放啲材料入去咯喎，好啦。豬肉落去先，跟住放啲雞，然後啲螺頭，跟住猴頭菇、淮山、蜜棗，咁就可以攞去煲噶啦。煲滾咗之後咧，然後閂呢一個中慢火煲佢2個鐘頭，咁啊可以熄火噶啦。到你要飲嗰陣時咧，先至煲翻滾佢。OK。
好啦，而家咧我哋就醃雞咯喎。嗱，咁咧我咧就喺街市度咧買咗個龍江雞，咁啊我就叫嗰個雞檔咧幫我係斬件噶啦。OK， 咁我依度咧就係一隻噶嚇。好，咁我哋需要啲咩醃料咧？咁啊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生抽、老抽、糖啦，跟住紹興酒或者你叫做花雕啦，然後撈勻佢先，啊，然後落少少粟粉，再撈佢啦，到最後落啲麻油啦，話明麻油雞啊，咁梗係落多少少啦，係嘛？好啦，咁個雞咧就已經係醃緊啦，咁我哋咧至少咧你起碼咧醃佢1個鐘頭啦嚇。如果你中意早啲預備嘅，咁醃過夜都得噶噃，可能仲好味啲噶嘛嚇。好啦，咁啊做咗呢兩樣咧最需要時間嘅嘢之後咧，我哋就做一啲洗切嘅嘢咯喎。嗱，咁啊記住咧，要將所有要切嘅嘢、要洗嘅嘢，全部都喺你開爐之前咧做晒佢嘅，千祈咧就唔好突然間炒下呢一個餸咧就唔記得揾蒜頭先，即刻去整粒蒜頭，快啲整咗佢，唔得嘅。咁呢個西蘭花苗洗咗啦，咁啊生菜亦都係已經係洗咗噶啦。咁我哋將呢啲咧就放埋一邊先。然後咧你見到咧呢一度嘅嘢咧，全部都係要洗切咁樣嘅。OK， 嗱，咁我哋咧啲葱咧就係洗咗啦，咁啊我哋就會切噶啦。咁我哋攞走咗呢個葱先。跟住咧，我哋就係有啲乾葱啦，同埋有啲薑片喺度噶。咁呢個咧就係用嚟做雞嘅，亦都已經係刨咗皮噶啦。咁啊薑亦都係切咗片。咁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乖仔乖女咧，整好晒啲嘢之後咧，記住乾葱同埋薑咧用保鮮紙包住，因為咧佢好容易乾咧，乾咗之後咧就冇味噶啦嚇。OK， 包住佢先啦嚇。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有呢一個菇噶。咁啊街市同我講話係雞髀菇，我諗咧嗰個雞髀咧，佢賣咗俾人咯，剩翻個頭。OK， 好大隻啊！呢一個，咁我哋咧一陣又要切嘅。OK， 好啦，咁啊嚟到咧其中一個主菜咯，就係呢個虎蝦啦。咁啊仲有呢一啲大虎蝦咧，其實咧我就係買雪藏嘅。嗱，我都講過噶啦，蝦呢一方面咧，我係幾喜歡咧買雪藏嘅。因為咧，佢哋喺捕捉嗰陣時咧，就即刻會抌落個漁船上面嘅急凍櫃入邊咧，佢哋即刻會擎晒喺度噶。咁所以咧，我其實會覺得佢哋係會新鮮啲嘅。OK， 好啦，而家咧我哋做咗個蝦先，攞定個垃圾桶仔喺度，預備個鉸剪。嗱，做咩事咧？嗱，其實我哋咧個蝦咧其實會成隻俾人食噶嘛。咁成隻去咬嘅話，咁我哋要保護大家嘅嘴喎，係咪先？首先你見到呢一個蝦嗰個角啊，哇，好尖喎！你一咬落去，真係插穿你個嘴啊！真係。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就要剪咗佢先 ，OK？ 係啦。咁然後咧，呢啲蝦頭咧，我哋會剪咗佢嘅油 ，OK？ 剪得靚少少啦，呢度係啦，咁樣嘅。然後啲腳咧又會剪，全部剪，咁咧就靚仔啦。咁你咬落個口度咧，都唔會吉到你啊嘛，係咪？呢度係啦 ，OK， 我哋要繼續做晒啲蝦佢啊。好啦，話咁快剪完啦，咁啊仲有咧，嗱你睇下幾多垃圾。好啦，咁啊剪完個蝦之後咧，即係用個保鮮紙包住佢，臨炒先攞翻出嚟 ，OK。跟住落嚟我哋要處嘅咧就係嗰個菇啦。有好多人可能會問，喂，個菇洗下佢好喎，千祈唔好。因為咧，首先咧，菇類咧有70% 咧係水分嚟嘅咧，再加啲水落去咧，佢就會霉嘅。OK， 咁啊同埋好容易黑嘅。咁於是乎咧，我哋要盡量保持佢乾爽啊嚇。好，我哋咧要切一切個菇咯噃。其實冇乜所謂點切嘅啫，我咧就中意切，譬如話你啲 bite size 啦，最好有啲規則嘅形狀咧，咁就好啲啦。OK， 咁啊搞掂噶咯噃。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切葱咯喎。嗱，葱咧。我哋要預備2個兜，因為我哋呢一餐團年飯咧有好多餸菜咧都需要倒上葱嘅，例如個蝦啦、嗰個雞啦，同埋咧嗰個魚嘅。咁啊魚嗰個葱咧，我哋咧要額外特別做啲唔同嘅嘢嘅。OK， 好，我哋咧首先預備咗一盆冰水先。假如你冇冰咧，咁其實咧一啲水游水都 OK 啦，不過咧就盡量令到佢最凍啦嚇。OK。跟住我哋就處理咗嗰個蒸魚嗰個葱先 ，OK？ 嗱，蒸魚嗰個葱咧，我哋要做一樣嘢咧，係乜嘢咧？
我諗好多人都聽過㗎啦，就係咧我哋要將嗰個葱咧用個叉去刮到佢一絲絲咁樣，然後放落嗰個冰水度。好嚟咯，爛咗啲都唔緊要㗎。嗱，我哋咧淨係做綠色嗰啲嘅啫，葱白我哋咧係一陣會用嚟煎個魚底㗎。咁所以咧你見到我係撳住呢一度啦，唔會炒到落嚟呢一度㗎。OK， 好啦。刮到咁上下咧，你可以切翻呢一個葱段，白嗰啲擺翻落一個兜度，其他嗰啲咧，如果你嫌太長嘅，又可以切斷佢少少，係啦，放落個冰水度，咁啊由佢浸，佢自然咧就會攣起上嚟噶啦。好 ，OK， 咁我哋繼續整其他嘅葱段咯噃。好啦，咁我哋切埋其他嘅葱段咯噃。呢啲尾咧，我覺得太殘啊，唔要啦。OK， 好。啲葱又搞晒啦，跟住咧我哋要調教下一啲咧需要用嚟炒嘢嘅醬汁咯喎。最主要咧就係做一個蒸魚嘅豉油㗎。咁呢一個蒸魚嘅豉油咧，我會用埋喺呢一個豉油皇大虎蝦入邊嘅，因為咧大虎蝦用呢個豉油煮咧出嚟嘅味道咧係會同嗰個蒸魚豉油咧係有少少分別嘅。OK， 炒咗之後啊，因為咧佢會有少少焦糖化，但係咧我哋可以用同一款嘅豉油咧去做呢兩個餸㗎噃。好啦，我哋做個豉油啦噃。咁啊，預備咗一個兜啦，一個量羹 ，OK。嗱，首先咧，我已經咧裝咗啲熱水喺度噶啦，咁啊，大概係2湯匙啦。然後咧，我哋就會落啲糖嘅，1、2，跟住攪一攪佢先，等佢溶一溶啊。然後咧，我哋落生抽、老抽咧，我哋會落多少少嘅，跟住最後再落啲油添。嗱，咁啊記住咯，呢一個豉油咧就係用嚟炒蝦啦，同埋蒸魚嘅。咁我哋放埋呢邊啦。跟住我哋就做雞嗰個調味醬汁先。好啦，我哋做嗰個煮雞嘅調味醬咯。咁啊喺我面前咧已經咧裝咗啲雞湯噶啦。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加啲生抽啦，加少少老抽，然後咧要加啲紹興酒嘅，跟住加啲糖，攪勻咗佢先，然後再加啲麻油。咁啊，搞掂咗煮雞嗰個醬汁噶咯喎。嗱，我建議大家咧，呢兩個醬汁咧最好咧就用唔同嘅碗裝住，因為有機會你煮緊嘢嗰陣時好混亂咧，嗰個顏色又差唔多咧，你會落錯咗噶嚇。咁我哋繼續咯噃。跟住我哋做呢個程序咧，其實喺呢個團年飯咧都幾重要噶啦。喺法國菜入邊咧，我哋叫佢做 blanching； 中國菜咧就係叫做拖一拖水嘅。嗱，其實咧呢個過程都好緊要喎，因為咧如果你拖一拖水之後咧，你真係一陣落鑊炒嘅時候會快好多點啊，快好多熟咯。咁你所有嘢咧一埋牙嗰陣時咧就好快搞掂噶啦。好，嗱，我哋咧就已經係煲滾咗鑊水啦。咁呢鑊水咧，我哋一定要加少少鹽嘅。如果唔係咧，我哋煮咗啲嘢咧就冇乜味噶咯喎。嗱，頭先咧我哋咪話有一個生菜鮑魚嘅咁樣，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會將呢個生菜拖水嘅。我哋唔係煮熟佢，我哋真係咁咧就攞走佢噶啦嚇。嚟咯喎，好啦，我哋而家要做啲咩？我哋就係要將佢反一反啦。嗱，啲生菜咧就真係好快咧就搞掂嘅。好，然後我哋做咩啊？擺翻落個兜度，完事噶啦，30秒都冇啊。OK， 千祈唔好搞太耐。OK， 再次煲滾翻個水先。好啦，咁啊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龍蝦尾肉咧，真係拖水啦。嗱，我哋拖到佢咧，其實縮一縮咧，咁就得噶啦已經。然後準備定一個冰水放落去。個冰水有乜用咧？就係阻止佢咧繼續煮嘅。嗱，已經搞掂噶啦。OK， 然後我哋放我哋嘅西蘭花苗再拖。咁呢個西蘭花苗咧，你就要拖耐少少啦。咁咧大概咧煮佢1分鐘到啦嚇。好，搞掂。咁咧，我哋照舊放翻落去嗰個龍蝦尾個水入邊，唔好嘥啦。熄火，然後做啲咩咧？等佢浸一浸先，然後攞你嘅生菜過嚟，準備用嚟上菜嘅碟，然後咧揾翻你啲生菜就鋪啦。你睇下啲生菜已經ready 噶啦，其實，所以頭先咧淥一淥咧已經得噶啦，鋪靚翻啲，咁啊搞好噶咯喎。咁咧，你就用呢個保鮮紙包住佢，放埋1、2角，咁啊到你煮熱咗個鮑魚汁之後咧，就可以成個淋落去噶啦。好啦，咁啊跟住咧用翻呢一個筲箕，然後咧將所有嘅頭先嘅龍蝦尾肉啦，同埋呢一個西蘭花
苗咧就放晒喺度，等佢咧自己擎一擎水 ，OK。然後咧到我哋要炒嗰陣時咧，就全部一齊炒晒落去，好快就搞掂噶啦 ，OK。耶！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先煮咗個雞先，因為咧嗰個雞咧煮好咗之後咧，我都講過啦，就係可以擺到一陣嘅。要食嗰陣時咧，再整翻熱佢都得 ，OK。嗱，咁你咧可以咧用一個鑊啦，咁啊，但係咧我就中意用呢一個咧煎 pan 去煮噶，個人 style 嚟嘅啫，唔使太介懷噶嚇 ，OK。好，我哋嚟咯噃，燒熱咗個鑊之後咧，我哋就淋啲油啦，係啦，喐下佢先。好啦，咁啊，然後咧我哋可以夾啲雞落去咯喎，千祈唔好倒落去啊！如果唔係咧，啲雞咧就煎唔到噶啦 ，OK。嗱，我咧就係用呢一個中上火咧去煎下呢個雞嘅，咁咧就由佢喺度煎。咁如果你一隻雞嘅份量咧，你大概咧就要煎佢咧差唔多咧5分鐘到啦，5分鐘到咧等佢咧真係 brown 少少噶嚇。咁啊，再撈一撈佢，第二邊又炒下佢啦。咁啊 total 你可能要大概煮8至到10分鐘到啦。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將個雞咧攞翻去一個兜度，然後炒嗰啲配菜噶啦噃。好啦，差唔多啦。哇，正啊，正到無倫啦！呢個都好正，有少少污糟啊塊面。好啦，差唔多啦，我哋咧將佢咧夾翻起嚟啦。嗱，你要留意下，我冇熄火噶嚇。好，然後我哋將嗰啲薑擺埋落去，乾葱。好啦，爆香咗啲薑之後咧，哇，正啊！然後咧落啲菇啦，落埋咧少少葱段，記住咧留翻啲咧係俾個蝦嘅 ，OK。好啦，炒香咗啲菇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落翻啲雞咯喎。呢個時候做啲乜嘢咧？就落翻我哋頭先調嗰個醬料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輕輕咧拉少少呢一個罅位，咁咪就冚蓋啦。咁然後咧，你煮到點樣咧？煮到嗰啲汁咧，冇咗2/3度啦，咁咧就 ready 噶啦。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用呢一個有蓋嘅煲嘅話咧，你可以煮完之後咧冚住佢，然後由佢休息。咁啊，跟住到你要煮嗰陣時咧，唔好開個蓋，咁啊煮翻熱佢咁就得噶啦。不過咧，記住用慢火煮翻熱佢啊 ，OK。咁又搞掂一個餸噶啦喎！好啦，個雞又煮好，個湯又就嚟煲完，咦？團年飯都就嚟要開飯噶啦噃。好啦，咁啊剩翻咧有幾樣嘢你要煮噶，咁啊包括咧就係有呢一個蝦啦，有呢一個龍蝦尾啦，同埋呢一個蒸魚嘅。咁呢3樣啊，你覺得要煮邊個先咧？嗱，呢個咧就係關鍵啦。蒸魚咧就一定係最後嘅，所以咧魚咧就一定係遲少少先出㗎啦。咁啊，但係龍蝦尾同埋呢一個豉油黃蝦，你會煮邊個先咧？嗱，俾我咧就會煮豉油黃蝦先啦。點解啊？因為咧嗰個豉油黃蝦咧係完全生，係未煮過嘅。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龍蝦尾同埋椰菜花苗咧？經已拖過水㗎啦，咁啊，所以咧，如果你喺時間上要處理嘅話咧，龍蝦尾咧會好快炒完嘅，咁所以咧嗰個豉油黃蝦被凍嘅機會咧係減低咗好多㗎嚇，咁啊，所以咧你煮之前咧一定要諗一諗下 ，OK 嚟㗎啦噃，好啦，燒熱咗個鑊啦，落油咯喎，落多少少油啦，跟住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咧就會蝦頭落先啦。嗱，呢啲咁大嘅蝦咧，我哋一定咧要俾佢煎耐少少噶嚇。同埋有一樣嘢咧要記住，有好多人咧覺得，喂，嗰啲蝦咧變橙色咧就係等於熟噶啦，唔係噶嚇。OK， 咁幾時先要熟啊？啲肉咧變成白色咧，即係實滴滴嘅白色咧，咁就叫熟啦。OK。咁記住啦，呢個時候咧，你預備定咧就係上菜嘅碟咯喎嚇，呢啲嘢咧嚟到呢個時候咧就一定要預備啦。如果唔係咧，就呢啲亂晒大龍噶啦嚇。好，望一望先，呢一隻鮮嘅喎，好反一反佢，哇靚啊！跟住再嚟反，正，喂，好啦，咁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哋要讚少少紹興酒啦，啊多少少啦喂，哦。輕運得滯添，好，然後咧，我哋就中慢火焗一焗佢，焗幾耐咧？我哋焗大概分零2分鐘到啦，因為咧我哋要等個肉咧真係要熟㗎 ，OK？ 好，煮咗2分鐘啦，哇，好靚仔啦嚇，見唔見到啊？正啦，跟住我落啲乜嘢啊？就係落頭先我哋撈嗰個豉油啦 ，OK？嗱，唔使落咁多住嘅，炒下佢先，
多啲咁多啦。好，夠啦。然後落翻少少葱啦。咦，唔係喎，我哋可以落晒佢噶咯喎。耶！咁我哋要炒成點咧？因為咧嗰個豉油咧本身咧就係甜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可以炒耐少少咧，咁佢就會開始結身噶啦。一結身咧，佢就會黐住啲蝦，咁就更加好味噶啦。好，搞掂，上碟啦！哇，正啊，好香哦。咁啊搞掂一個餸噶咯噃，但係咧記住，千祈唔好着白色衫去煮飯。繼續好啦，喳喳淋洗完個鑊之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煲滾咧呢一個鮑魚汁啦。嗱，你唔好以為咧我真係咧去煮咗啊，整咗啲鮑魚啊，其實咧我都係買嗰啲現成嘅鮑魚連埋餸汁嘅啫。喂，唔好搞咁多嘢啦，呢個都好好食噶啦。OK， 咁而家咧我哋就用細火咧煮熱呢一個鮑魚同埋鮑魚汁先。哇，你望下幾靚！好，喺呢邊做。好，跟住咧，我哋就整熱呢個鑊啦。呢個時候咧，我哋炒我哋嘅龍蝦尾咯噃。嗱，記住佢已經咧拖過水啦，所以好快咧就可以熟噶啦。咁我哋預備啲乜嘢咧？蠔油啦、XO 醬啦，仲有少少紹興酒啦。預備埋你準備上菜嘅碟。好啦，燒紅咗個鑊啦，落油，全部大火，跟住落啲紹興酒、蠔油，唔使太多。跟住落少少糖，啲咁多水，跟住最後 XO 醬。嗱，呢個咧我介紹過啦，龜苓元坊咧係我嘅朋友做嘅一間鋪頭嚟嘅。咁啊，除咗有龜苓膏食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呢啲淋嬸嘢賣下嘅喎。大家不妨去睇下啦。龜苓元坊啊，龜苓元坊，搞掂，熄火上得，哇，好香喎！哇，正啊！我好想食你已經。嗱，唔係話我唔話埋俾你聽啦。嗰啲龍蝦尾咧唔係周圍有得買嘅，我喺邊度買咧？就喺九龍城嘅永豐泰凍肉公司咧嗰度買嘅。咁如果你想真係試下嘅話咧，你走去九龍城買下啦。OK， 又一樣嘅咯喎。而家我哋要做咩啊？蒸魚咯喂！好啦，咁啊煲滾咗一鑊水之後咧。而家先喺雪櫃攞條魚出嚟啊嚇！嗱，記住，咁你喺街市咧買完條魚翻嚟啦，咁啊當然咧，你叫魚檔嗰啲朋友們咧就幫你刮走晒啲魚啊，清潔晒之後，翻到屋企即刻放落雪櫃，唔好攞出嚟洗，因為咧你一洗咗之後咧，啲魚肉咧就會壞噶啦。咁你臨蒸之前咧，先至喺雪櫃攞出嚟，然後去清一清洗佢，再攞去蒸嘅。OK， 好啦，清洗咗咯喎。跟住咧，我哋準備上菜嗰個碟啦。攞走啲葱先。喂，但係順便講下，你睇下已經係攣晒㗎啦，非常之靚啊嚇。OK， 好啦，咁咧我哋一陣咧就要蒸嗰條魚啦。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放啲葱落去㗎。咁但係咧，我頭先唔小心放晒啲葱，仲話咦可以放晒嘞喎，我唔記得咗喎。嗱。煮飯咧就係有陣時有啲咁嘅嘢出現㗎啦嚇 ，OK， 咁冇辦法啦，我哋咧就用筷子代替啦喎，咁啊筷子整兩支放喺度，撐一撐嗰個魚嗰個底 ，OK， 係咁樣嘅啫。好嚟啦喎，大滾啦嚇，將個魚放落去，然後冚住佢。好啦，蒸魚蒸幾耐咧？嗱，一斤咧就蒸12分鐘。半斤咧就蒸6分鐘，我呢一條咧就係14兩咁啊，所以咧7至到8分鐘到啦嚇 ，OK， 要計時噶啦。好啦，咁喺你等緊個魚蒸緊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咧就揾第一個細煲，就剩翻大概分零鐘嗰陣時咧，你可以熱啲油啦。咁跟住咧，你熱到咁上下咧，我哋就攞條魚出嚟啦，然後咧就將嗰啲葱咧鋪喺上面，散啲油上去，跟住咧再即刻整翻熱頭先個蒸魚豉油，哇滾晒落去，然後再鋪落去，咁條魚咧就吔得噶啦，搞掂。哇，正！哎唷，味咗少少添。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將條魚攞出嚟啦噃，熄火。好，擺喺度。好，咁我哋梗係要倒走嗰啲水啦。我哋揾個羹幫手阻住條魚跌落個星盤度啊。好啦，然後我哋放翻啲葱上去啦。哇，正！然後做啲乜嘢啊？
淋滾油咯喂，跟住淋埋我哋嘅甜豉油，條魚又搞掂啦。咁當然唔會忘記我哋嘅鮑魚生菜啦，滾啦啦倒落去，搞掂，團年飯完成。好啦，咁啊團年飯就大功告成啦。咁啊希望咧今一集咧都可以幫到你咧，真係煮到一餐團年飯嘅。記住，你真係煮一咁大餐飯咧，最緊要咧就係嗰個組織能力，一定咧要做得好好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好亂噶啦。但係你做得好嘅話咧，就一定非常之順暢嘅。喺度咧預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啊，金玉滿堂，虎年啊威威猛猛啊 ！OK， 哇！太早都出埋嚟 OK， 喂，食飯啊真係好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最好啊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page 啦，拜。